點解要同佢發生咗關係啊？無啦啦咁樣好危險噶喎。係咯，啱啱開始係只想即係只想發泄一下情緒啫。不過依家個女仔有咗 BB 噶，佢咧人品好好，人又單純咁樣。我今即係人品又好，又單純。即係依家我咁樣，即係有啲即係佢對佢唔住咁樣咯，心裏。不過因為佢咧都冇結過婚嘅，佢係比較年輕冇結過婚。然之後咧，佢都叫我冇負，即係唔，佢話唔要我負責，都唔需要我養 BB。但係我做唔到心嗰關啊，你知唔知？即係你個良心其實都係好嘅，即係過唔到啲心嗰關，我反正。所以咧，我而家係出邊咧，慘啦，急到喊咗出嚟，陰公咯。多謝好內疚，真係好內疚，真係好內疚，真係好內疚。所以咧，我而家係出邊咧，即係租咗一間屋俾佢。佢而家即係為咗 BB 6個月噶啦。6個月啊？係啊。你等等我先啦，我飲杯水先，我自己冷靜下先。我見到你啊，一個咁樣嘅人可以喊得出嚟嘅咁委屈咧，等等我。咁你繼續講啊！佢真係喊㗎喎，唔係同你講笑㗎喎。我知道佢唔係假喊㗎喎，係真喊㗎喎。唔好意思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哦，真係太激動啦，即係人心咧，真情流露啊！你係我平時好少哭嘅，好笑，真係好笑。我聽到你咁樣，我其實我都想哭嘅，唔係講笑。唔好意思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即係上個禮拜咧，我老婆又發現咗我同嗰個女仔嘅事。即係佢去到我工作室咧，嘈啊，仲揼嘢，仲想打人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即係我就推咗佢一下，就係推一下嘅喎，佢就小題大做，佢話我家暴佢依家，仲話我出咗軌。你就推咗佢一下係咪？咁佢做咩要推你啊？無啦啦。佢喺度揼嘢，仲想打人，所以我肯定要保護啊嘛，我就推咗佢一下。你保護邊個啊？你保護邊個？你保護你自己啊？嗰個女仔。哦，你要保護呢個女仔唔好俾你老婆殘害係咪？係，因為都有佢冇個 BB，我都要保護啊！仲話依家又壞咗，係咪先？咁你仲喊啊？咁我都唔知講乜啊！如果咁樣嘅，我連個 Sam 哥上嚟先，Sam 又係咁樣對我，我都唔知點算啊！真係嘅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好笑喺度，即係我平時自己都哭唔出去，不過應該同你傾下講下，我就成個人都係即係放鬆咗少少，所以不過我放鬆即係想好想同你傾訴，知唔知？我都知啊，唔好意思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咁樣嘅心態，你就行出去溝女啊！咁樣咁小事你都學照顧你阿妹啊？你幾錢一個月啊，靚仔？人哋做工老闆嘅啫嘛。一年收入幾多錢啊？好嘅時候10幾萬，差嘅時候幾萬咁樣。我當時都冇諗到嘅，我當時真係冇諗到。咁你點照顧到你啫？你搞到個家庭咁樣，你幫阿妹係啱。但係幫你都要分下方式。你阿妹搬你哋度住，我想問你一問，你阿妹同你過世啊，定你老婆同你過世啊？肯定係老婆啦。咁好，你老婆同你過世，咁你咁樣幫我阿妹，你有冇徵求過你老婆嘅意見？燕窩。買燕窩好過買花膠啦。我妹都好難啦，我覺得。幾多人好難啦？你幫佢嚟嘅，你話幫個妹，你話有佢去出邊租屋住，你偷偷摸摸俾你阿妹，冇俾你老婆知道。我得一個妹。數量你都冇咁多。我就得一個妹嘅喎，我同我妹係一家人嘅喎。所以你依家2個老婆係咁意思，每日得一個老婆幾個咯，係咪咁搞？我媽好擔心佢啊嘛。
你咁嘅性格啊，遲早會累死你嘅。做你老婆好辛苦，你有冇考慮過你老婆嘅感受？佢反正我老婆對我哋一家人都唔滿，都冇一啲滿嘅，即係三觀唔正，仲要兩姊妹一齊去搵食啊！你嘅家庭都好，你三父女都，你阿媽你三父女都死啊！你三母女都幾可愛嘅，兩兄妹心連心約埋一齊嘅。反正我覺得我你哋拍埋孖，你同你阿妹拍埋孖生啊，心靈相通嘅。即係佢唔可以用一下咧？因為我屋企係比較複雜噶嘛，我本身我冇你知道你屋企複雜，你仲唔去搞咁多嘢？你明知你個屋企咁複雜噶啦，你仲去搞咁多嘢？你一年收入10幾萬咋，你一個月萬零蚊咋？今時今日萬零蚊可以做到咩啊？你聽到我聲音，你知道我脾氣係好好嘅啦，係咪？你脾氣好唔代表你嘅人品好咧。不過我唔想搞呢啲嘢啊嘛。邊個出咗錯，承認佢自己錯嘅？個個唔係賴8+1就話乜嘢啊？唔係你錯，小賢錯咯，開多個直播啊！好啦，真係 Sam 哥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唔同你搞曖昧已經好好噶啦喎，你又話我，聽到話，你使唔使我即刻咩啊？阿小賢漏咗我咁多次，我都唔睺佢，我唔趁佢虛啊！你都唔知幾想啊！你都唔知幾想勾搭我啊 ，Sam 哥，我話俾你知。你仲要搞咁多嘢啊！我唔制咋 ，Sam 哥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幾想勾搭我啊？我睇你個樣就知你想勾三搭四。阿小賢一聽到我見到我個樣啊，流晒口水啊！你諗下你個腦啊！佢日日都想虛啊，睇我。係啊，我真係咁樣啊！你真係諗多咗啊 ，Sam 哥，你唔好諗住咧啊喺度作大啊，話我中意你先喎。咁我想問個呢個星哥，你一個月搵到幾多錢啊？你一個月可唔可以搵到10幾萬啊？呢個星哥啊，你3年個收入唔到我1個月嘅收入啊？係咪咁？又咪吹人哋？你當我吹係啦，起碼我三觀比你好。你聽我講落去得唔得？你冇嘈我得唔得？先將你啲嘢我話你知，你本身你知道你嘅家庭咁複雜，就唔好搞咁多嘢。你要想你阿媽同你老婆嘅關係搞好咧，就首先喺你阿媽度揾出原因。你同你阿媽講，今時今日啊，你都有細佬哥㗎。如果你阿媽隨地吐痰，你啲仔女見到，你聽我講先得唔得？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先？你可唔可以聽下？OK。小賢姐姐，我啱先講到我就係嗰個，即係叫佢，我想咧叫佢俾啲時間我處理呢件事。即係咧，佢依家咧就堅決要離婚，我仲將我媽同我妹拱扯，即係拱出去啊！佢講啊，我就控制唔住，係啊。我就控制唔住，同佢打咗起身。我諗唔到佢呢份人喺屋企裝咗監控我，即係錄咗我打佢嗰個。依家佢要告我，即係叫我即係淨身出戶。如果唔會啊，就告我家暴。哦，所以你喊啊！我聽到你把聲喊喎，陰公哦。依家好好多啦，依家好好多啦。唔該晒你。我都唔知點安慰你啊！如果你走咗去踎監嘅話。係咯，我又唔能夠探你，你喺邊度嚟啊？我係廣東茂名，我係廣東茂名嘅。哦，多謝阿明哥，多謝。去到茂名有揸監倉嘅咩？我都忘記唔知道啊。你嗰個你講點算啊？你注定你咁點啊？要唔知坐幾耐嘅？你佢準備坐噶啦係咪啊？就係未高嘅係咪啊？仲未，我唔知道呢個女咁陰毒噶，我老婆咁陰毒噶，真係噶，我諗唔到佢中監控，而且仲嗰啲即係我睇唔到嗰啲啊，即係好細粒嗰啲啊，即係放喺花瓶嗰啲噶。咁佢都好毒噶，你個老婆。好核突，真係好核突，我都想咬啊，真係好核突。
咁你有冇嘔歸嘔啊，但係你都要節哀嘅。如果你走咗去踎監嘅話，死咯。阿叻問啊，你有冇檢討下自己？點解你老婆會行呢一步咧？所以我想你俾小賢姐姐，你俾啲意見我。我俾啲咩意見你啊？我能夠俾啲咩意見你啊？咁其實你老婆嘅意見先至係意見啫，佢一定要嚟咩？冇反轉嘅餘地咩？咁你咧？我唔想離啊！我一啲都唔想離婚呢步啊，係咪先？你一啲都唔想離，咁問題係你要處理好呢啲嘢，咪唔使離咯。但係我依家我媽即係要我同我老婆斟茶道歉咁樣，因為我老婆咧，即係你要你啊，定係要你老婆啊？即係你嘅意思係咪要你老婆向你阿媽斟茶道歉啊？係啊，一定要佢斟茶道歉啊！點解啊？佢斟茶道歉，我肯定要喺身邊陪住一齊噶啦。我老婆肯定唔會噶啦，係咪先？你佢點唔係啊？點解你要去你阿媽點解要佢斟茶道歉啊？我媽即係呢幾年同佢相處咧，佢覺得好委屈，然之後呢件事咁，即係佢又扯佢出去又咩嘅，即係要佢道歉，斟茶道歉先咩噶？依家即係冇得傾噶，依家。反正依家係你老婆趕你走，唔係你阿媽唔要你失老婆啊嘛？我覺得好搞笑喎，姐姐哥哥，點解要去斟茶道歉嘅？其實咁咪你老婆做咩啫？我老婆即係反正我老婆咧就係即係要最緊要係要告我妹扯，即係仲要講呢個好告我媽解決啦，死完呢個好解決啦。你好係雨後彩虹哥哥。嗰個哥哥仔，我同你講聲，你老婆係做得啱嘅。不過佢唔尊重我哋咧，依家你唔尊重你首先未尊重人屋先。點解你唔能夠租間屋俾你個妹出去住啊？既然你咁關心你個妹啊，明知故知你個妹住翻你間屋之後，你搞到你個家庭不和，點解你唔租間屋俾個妹住？點解喺婚姻期間你仲要出軌？你全部都你一手造成嘅。仲講個老婆如何，你有冇檢討你自己個錯誤啊？佢仲叫我叫嗰個女仔，即係引產我，呢個係我屋企嘅喎。我問你，我問你哥哥，調轉頭，你老婆而家出去第個同第個男人有抬咗細路哥翻嚟，你肯唔肯接受？你冇講呢啲唔得。呢個調轉嚟角度嚟諗一諗先得㗎。你唔好淨係成日講你老婆如何咁得嘅，係你老婆做成今日都係全靠你拜託你嘅家庭喎，拜託你老母同你兩個喎。男人邊同女人咧？男人就係人，女人就唔係人，邊樣唔同？我問你，就算你扮可憐，你成晚成日上嚟講，你都同自己鋪路，100幾公里咁鋪緊一路。連我媽都講我老婆黑心，你知唔知啊？點黑心啫？我問你乜嘢黑心先？你列啲舉例出嚟，你老婆點黑心？裝嚟你阿媽食，就唔俾飯你阿媽食，落藥俾你阿媽食。呢個係我，反正呢係我骨肉嘅嗰個唔同嘅。哥哥仔，你一上嚟講，你都係同自己鋪路嘅啫。你一上嚟啊，一上嚟講第一句話同自己鋪路啊你啊！嗰個係人命嘅喎，你呢個哥哥，我問你一句説話，點解咧係你打咗你老婆？然之後咧，依家咧要你老婆向你阿媽道歉嘅？我唔明喎，你解釋俾我聽下。你認為你阿媽、你老婆會道歉咩？點解佢聽唔到咩？聽唔聽到啊？樹可能信息唔語言乜嘢？聽到。你解釋啦嗱，我想問你，你點解你明明你打咗你老婆，你出軌，有個6個月嘅即係個出邊嗰啲嘢嗰啲嘅，咁跟住咧你仲要你老婆向你阿媽道歉嘅？你問下我問你點解嘅？即係我老婆對即係對我媽唔尊重咯，然之後仲講我哋扯咯，仲講我扯咯，仲要講我媽扯咯。仲要講我媽扯，咁你檢討下自己。咁但係你做咗呢樣嘢之後，跟住佢先趕嘅喎。但係你做咗呢樣嘢先趕嘅喎。你哋有冇同啲屋企人相處過？你知道即係佢做錯咗，你明唔明先？
我媽冇錯啊！啊，你阿媽點冇錯先咯？你阿媽點冇錯？你講出嚟點冇錯先？其實你啱啱喊咧，其實我好想知道咧一樣嘢咧，其實我好好奇一樣嘢，你嗰度喊你係咪喊？覺得你要你老婆同你講你要淨身出戶，你係有錯誤嘅，所以你喊，你嗰啲財產即將要丟失，係咪咁樣嘅意思？你係咪喊呢樣嘢啊？佢扮嘢啫。唔好嘈，唔好嘈，以後唔好嘈，你由佢答我啊！你講啦。唔係，我情緒唔好，我心情唔好，我發。嗱，我明白你嘅意思啦。依家我問你一樣嘢，你依家你想解決啲乜嘢？嗱，你答我，你直接答我。即係我喊呢套家就廢冇嘅咁樣，我就係咁樣。即係我依家我想繼續過，我唔想離婚，你老婆好啦，嗱，呢個係你嘅想法啦，係咪？咁跟住你個老婆嘅想法係點樣？佢依家想離婚，佢話堅持離婚。嗱，咁其實感情都係兩情相悅嘅喎，咁人哋要離婚，你喺出邊係嘛搞個嘢嘅翻嚟，有個6個月嘅係嘛，咁人哋要同你離婚都係正常嘅喎，咁嗱都係兩情相悅嘅，人哋同你離，咁你唔離咁都冇辦法㗎，咁都要離㗎。佢離依家如果離嘅話，依家我仲要即係我依家生意冇咁好，我外父依家仲要叫我還錢，因為咧。你自己攞嚟㗎，冇人可憐。咁好正常嘅啫，係嘛？咁你咪同你嘅小嬌妻相宿相妻啦，其實冇嘢㗎，係嘛？咁你自己做出嘅嘢係要承擔責任嘅，係嘛？咁你明明你都唔啱㗎啦，你仲要人哋向你道歉，哇！嗰啲邏輯真係聽到我頭真係聽到我4崩5裂啊！真係啊！你老婆一告你係重婚罪，2年左右坐，仲有你打你老婆故意傷害罪。我想問下你啊，我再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個老婆喺嗰個監控咧就係你打佢嗰個全個過程，佢全部影晒出嚟，係咪？係。咁你老婆當時有冇報警？當時佢仲未報警，佢冇報警。我想問下你老婆傷成點樣？你答我，你老婆傷成點樣？即係手臂嗰度有啲淤青，仲有個腳嗰度有啲淤青咁樣。冇內傷㗎，報警輕傷你兩罪拼判。我話俾你聽，你老婆咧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同你講啦，呢個阿叔，你老婆已經係念夫妻之情冇去報警㗎啦。其實我同你講，我唔知你係出生喺邊個年代啦，即係你哋嗰啲係話男尊女卑，其實嗰啲已經係過去㗎啦，依家係新生社會嚟㗎啦。問題係點解咁好啊？反正呢個 B B 係6個幾月噶啦，引產啦，一條命嘅。喂，嗱，阿叔，我同你講喎，人哋由始至終真係嘅喎，人哋係俾你揀嘅喎，你離咗咪幾好咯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離咗，人哋係唔係俾路你行嘅？你可以要嗰個細路嘅，你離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咁人哋俾生路你行，你都要俾生路人哋行噶，係咪先？咁啊咩着數都俾你佔晒啊！咁樣我即係叫我直接殺咗自己 B B 咁樣咧，係咪？你唔使殺嘅，你離就得噶啦，你都有病噶，你都。冇人叫你。你使乜殺啫？你啊，你殺乜鬼殺啫？你有病噶你。我同佢都有女啊，係咪先？你殺乜鬼冇人叫你殺啊！你唔捨得啲錢啫嘛，咁人哋都叫你點樣分就點樣分啦，係嘛？殺邊係咩殺啫？殺你自己嘅行為係嘛？嗰個土明明喺你嗰個嘢嗰個出邊嗰啲嘅，你殺唔殺係佢自己可以叫到佢殺咩？係咪先？咁你唔殺你咪離咯。你可以選擇生落嚟噶，坐監啫嘛，幾年時間好快過噶。Sam 哥你咁嘅 Sam 哥，重婚罪2年左右咯。唔係，即係佢老婆如果佢老婆唔起訴權咧，就唔使坐嘅。佢願意簽名淨身出戶咧，其實我都好氣憤㗎，佢上嚟喊嗰樣嘢，我真係覺得好扭曲。佢真係喊㗎喎，唔係假喊㗎喎。直頭係假嘅，同自己唔係啊，真喊咧同埋假喊係可以聽得出嚟嘅。佢唔係好虛偽咁喊㗎喎。呢間我好傷心咩？唔係啊，你可以問下一針見血，佢係真係喊出嚟嘅。係真喊㗎，係真喊嘅。唔係傻噶，佢係好委屈咁喊出嚟啊！咁小事啲家事搞到一塌糊塗，仲有2姊妹出軌啊！喊個死人頭喊。係啦，有乜嘢喊唔得嘅？哇！我發現你哋好冇人性喎，呢個喺你有人性啊！
兩姊妹一齊去揾食啊！我女兒是老豆同你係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學嚟喎。哋話我冇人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簡直都係一個巫婆嚟嘅。嗱，阿哥哥，我同你同行嚟嘅，做其實男人做到你去死佢啦，喊阿 Sam 哥嗱，又俾人封咪㗎啦，又知。呢個你做工同學作室，你做工作室，我又做工作室嘅。咁但係你講前邊嗰啲其實都係小事，但係後邊嗰啲其實就係完全變晒味啦。咁如果我覺得你呢度嘅話咧，我覺得你尊重下你老婆咯。佢如果想離婚嘅話，你就尊重人哋咯。佢絕對嚟嘅，佢老婆啊，有冇可能去接受佢啊？佢唔係，其實其實咧由始至終咧，佢係唔捨得啲錢。因為咧，佢嚟，你呢我話俾你聽，度嘅話咧如果佢老婆唔攞錢咧，佢就即刻馬上同意噶啦。佢由始至終係唔捨得錢。冇可能但係唔要㗎。佢啲錢係知佢外父嘅一針見血。你只要諗住一樣嘢，你老你婆信唔信啊？嗱，只要佢老你老婆話婆依家完全攞咗呢啲嘢，攞一分錢，其佢即刻實都係為你馬上同意個女嘅啫。嘅。其實我覺得係可俾佢啦，俾人啦，俾翻人啦。佢都為你個女嘅啫，因為你哋有個小朋友噶嘛，啱啊。我你咪以後再努力啲，你以後再努力，咁你到時生嗰個你咪養咯。你哋冇屈我，好唔好？你冇屈我得，我係驚大家傷害咗我我由頭到尾我冇屈過你，我希望你即係話你我係聽下驚傷害咗我個女。你即係你喺嗰度企住講你自己嘅事咧。我你屈得屈係咪啊？你乜鬼啊你？你本身自己係錯，兩姊妹勾肥水不你覺得我講咗啲咩先？你覺得我講咗啲咩？我講咗啲咩對你唔住先？即係有咩唉，你唔好口招招啦！你老婆而家等佢講下，等佢講下，等佢講車下，㗎。等佢講下。佢依家仲要將我屋轉俾佢，知唔知？嗰個係婚前財產㗎，嗰間屋啊。你賠償俾你老婆正常喎。你要諗一樣嘢，佢其實佢依家所要同你所索償呢啲嘢，其實講句難聽嘅，都係為個女嘅啫。個女都係你㗎，婚前財產。你唔好理佢婚唔婚前財產先，個女係咪你嘅先？我女兒老豆，其實你真係唔係好明咯。嗱，我講一件事俾你，嗰個係女嚟㗎。如果係仔，佢就會放過嘅啫，女嚟㗎。呢一間屋係即係佢屋呢一間屋，即係佢父母即係俾咗20蚊裝修費20萬唔係20蚊。 ，20萬都同20蚊差唔多，都係咁。唉，你死啦！標個路尾地20萬同20蚊差唔多嘛。背晒水，咁巴閉唔使問你外父借20萬啦，扮晒鬼，一年賺邊個唔幾萬蚊。借過錢？你話你有冇借過錢先？你話有冇借過錢先？死咗咁惡嘅佢。講翻你嘅嘢啦，哥哥，大家都係同行。其實我又唔想點樣去批判你，但係我希望可以幫到你去解我決上嚟呢件事。呢度係我上嚟呢度係解決事情嘅。你本身你依家同嗱，我同你講法律咯，嗱，唔好嘈，唔好嘈，我同你講法律，我同你講法律。你老婆手上面咧個手上面係有證據，你對佢係真係家暴過嘅。咁你係屬於過錯方，佢一提出你就要即刻嚟噶啦。咁所以點樣分咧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嗰度咧平分嘅資產嘅情況之下，你即係點樣平分？你有一部分你係要賠俾佢嘅。第一，你係出軌；第二咧，你係家暴。你身上面有2條好大重大嘅罪。如果我係你老婆，你老婆已經好俾情面你噶啦，叔人哋冇報警啊！唔係，我依家唔想離婚，我唔想離婚。誒，你食屎啦你唔想離婚？我問你啦，嗱，我問你，你唔想離婚，你出邊嘢嗰個點算啦？你又話一條人命啊，咩要生要死啦，係咪啊？咁你點算啦？你話？屎我都無言啦。佢如果係生咗一個仔，我可以留呢間屋都有佢份啦，係咪先？咁樣唔你搞啱嘅思想掂你啊，哥哥。自身嗰啲問題先講啦。好難同佢溝通嗱，我啊！問你阿叔，你會唔會幫人哋？如果你老婆帶一個翻嚟，你幫唔幫佢養啊？嗱，我就係問你一個問題啦。嗱，就咁簡單啦，你幫唔幫佢養啊？唔會。咁咪係咯，咁咪咁咪係咯，就咁簡單啦。將心比心啊，哥哥啊，你作死啊，你做惡死能登先，你啱先。20萬唔係20蚊喎，咁把炮唔使問你外父借錢啦，吹晒你冇影響我哋呢個行業添啊，哥哥。佢咧，我同你講咧，我最頂唔順咧，佢嗰樣嘢，佢死上嚟喊啊，小丸，我唔知佢喊乜鬼啊！都唔係佢最主要會上嚟喊，仲要佢做出嗰啲嘢，佢仲要佢老婆向佢媽道歉啊！你話佢食唔食屎啊？你話佢，我真係忍無可忍啊！飯出嚟，我聽到啊！你仲死上嚟喊喎？你話你頂唔頂得佢順啊？第一，佢又打老婆；第二，佢又喺出邊搞一個6個月嘅翻嚟，係嘛？佢仲要喊。
佢仲要佢阿媽佢仲要佢老婆向佢阿媽道歉，佢打完佢老婆，仲要佢阿媽，佢仲要佢呢個佢呢個老婆向佢媽道歉。嗰啲俾嗰啲巫婆嗰啲邏輯都仲犀利啦，啲啊！連線變成公號可以你可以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啊，你好。係做咩啊？小燕姐姐，我想入嚟話佢個人真係一個人渣嚟嘅，點解世界上有呢種人存在呢？唉，真係。哥哥，你呢個思想同埋觀念係有啲問題嘅，哥哥。即係唔通我即係我受到委屈，我唔可以哭嘅咩？你呢啲唔係話你受到委屈唔可以哭，但係你呢啲唔係你嘅委屈啊，係你嘅老婆委屈啊。係咯，呢啲你係委屈。即係嗱，好簡單一樣嘢，我舉個例子俾你聽啦，叔，即係等於咧，你冇道理，你打咗人。你仲要向人哋咧倒打一耙，你仲要惡人先告狀，就係咯。你仲要叫你老婆斟茶認錯，係咪？頭夠衰俾我啲男人啊，佢啊，影響晒我啲男人啊！聽到真係火滾到極。你哋冇經過，你哋唔明嘅，你哋冇經過，真係唔用，即係從人即係女咁樣，即係喺嗰度，我媽同個老婆嘅之間，真係好難嘅，知唔知？你可以我絕對唔係討口水咁簡單嘅。其實你而家講我知，你究竟係因咩事？係因為錢而唔想同你老婆離婚係咪？咁呢樣嘢就冇可能嘅。死人啦，真係。你話如果你話你仲好愛老婆，其他即係你可以問下，即係直播間肯定有好多男人嘅，你可以問下佢哋，即係呢啲苦，佢哋知唔知道呢啲？你代表你自己好啦，你冇侮辱我啲男人啊！你都唔係男人嚟嘅。除咗我啱啱行開咗，你自己咁閪賤啫喎！你侮辱晒啲男人。佢話佢嘅苦冇人知，佢夾喺佢邊個啊？夾喺佢阿媽嘅同埋佢嘅老婆中間，係咪啊？同埋阿媽中間。叫佢即係佢老婆唔識得體諒佢阿媽，大概係咁樣嘅意思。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嗰啲男人。係咯。嗱，其實嗱，我同你講咧，呢個叔，如果你想一夫兩妻嘅話，咁其實你穿越喺第二個年代咯，即係重新去死一次，睇下穿越喺邊個年代咯，真係嘅。如果你想一夫，因為依家嘅社會已經文明咗噶啦，冇一夫兩妻噶，人哋唔會幫你養便宜仔嘅。你打呢個咁嘅算盤，你真係你要穿越翻喺其他嗰啲落後年代啊，以前古時候嗰種噶啦，邊個幫你養便宜仔啊？你有病啊你！你啱啱已經人哋問你會唔會幫人哋養便宜仔，你又即刻好惡咁講一句説話出嚟話你冇可能啦，係咪？你嗰句説話你有幾反感你啊？不過嗰個女仔真係好慘，係咪啊？反正我依家係好愧，即係內心好愧疚。咁你咪聽你老婆，你老婆就慘，而家最慘嘅你老婆，一齊咪係咯。即係我叫我冇理佢啫，係咪啊？其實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一啲都唔慘㗎，你信我啦，你放過你老婆啦，你唔捨得錢，你重新去揾啦，你唔捨得錢，係咪？嗰個女嘅你娶佢咪幾好咯？你娶咗佢咪幾好咯？我而家唔想嚟啊！就係咯，嗱聲你離咗婚，放過你老婆啦，真係。你老婆都唔肯過你依家。到你唔係，你老婆一告你就重婚罪，佢一分錢佢唔捨得使錢。佢一走大院，佢咧就要重婚要坐2年噶啦。佢唔到佢唔肯㗎。嗰個嘢又去勾佬，你依家個6個月嗰個係唔係你都成問題啊？阿本色哥都有參與都唔一定啊，叻喎。就係咯，真係。點歌嘅肯定啊，可能係寫歌嘅咪。我先唔同你死垃圾。我唔係。至於我覺得咧，你呢度咧個直播間好多年上嚟嗰啲，其實咧個主題最多一樣嘢，最後一樣嘢咧，80%都牽涉到嗰種養便宜仔嗰種嘅，一係男人一係女人揾男人養，女人揾男人養最多嘅。哈老實人。可能想包二奶，邊度嗱聲嘅？我3800蚊一個月我都未咁去諗啊，真係。你問下小袁啦。死問我攞銀行卡轉錢過嚟啊！我都唔褪過去啊！聽我講住先啦，你作死你啊，Sam哥！我其實我都好愛我老婆嘅，如果佢你食屎咧，愛我想嘔㗎，都唔會咁樣。邊個聽你啊？你嗱去民政局離婚，之後看守所報道。真係，你個 Sam 哥你點樣嘅講嘢？你可以叫人哋嗱去民政局離婚去看守所報道，你都噏得出嚟嘅 Sam 哥。你係得2條路行嘅啫，一去民政局。
就一就去看守所報道，佢老婆一告佢重翻百勤百去坐監嘅6個幾月。就係啦。會唔會啊？告唔告得到啊？呢個一針見血告唔告得到啊？告咩啊？告重婚啊？好難嘅告重婚。你睇下先啊！我有冇攞過2個結婚證？點重婚啊？我有2個結婚證咩？咁你告唔到啊，Sam 哥告唔到啊！我想問你，嗱呢個阿叔，我問你，第一，我想問下你哋有冇即係你同出邊嗰個嘢嗰個有冇拍過婚紗相？冇。你對外係點樣稱呼嘅？你哋喺嗰個左右隔離嗰啲人係點樣稱呼嘅？你係咪叫佢做老婆？佢係咪叫你做老公？冇。叫名，叫佢名。係我女朋友啫係嘛？係奸夫淫婦咯。叫名。淫婦啊！你哋。但係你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都唔需要太自信嘅，你有2條罪係走唔甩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婚內出軌有埋出邊有埋嘢嘅，呢個係第一個，你肯定係過錯。第二，你打老婆又係一樣嘢，你已經有2個過錯喺度噶啦。即係我哋係啦。咁你要賠咧，你其實你向你老婆賠都係賠唔少嘅。我希望你哋夫妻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夫妻雙方財產嗰個就算平分之後咧，跟住分割平分之後，跟住你有一筆都係要賠俾佢噶。你呢2樣嘢已經係要賠一筆出去噶啦，走唔甩噶啦。賠幾多啊？賠幾多啊？你咁樣啦，其實阿叔我同你講，我覺得同你講説話係冇辦法講得清楚嘅。你咁樣啦，你上訴到訴訟啦，即係點樣判，法院點樣判，大家認就係啦。係啊，真係㗎，同你講點講得清楚啊？係嘛？你喺出邊咧有個女人，你都仲要大條道理嘅。你話女人可以忍呢啲嘢，你話男人忍唔到嘅係咪先？好似你男人識得飛天咁樣嘅係嘛？啲女人咧全部都做奴隸咁樣嘅係咪啊？邊個屋企唔嘈？邊個屋企唔嗌交打交咧？邊個屋企都有。係啊，係嗌啊！你講得冇錯啊！嗌交但係人哋唔會出軌啦。佢仲要佢老婆。你出就出啦，你喺出邊搞翻件翻嚟係嘛？我希望我話俾你聽，你老婆已經好俾面㗎，你老婆當時冇報警啊。嗰個Sam哥，我希望你收下口德，你講嘢。我對人講人話，對鬼講鬼話，全網都知道我份人係咁。對你啲人都唔係人，我點解要尊重你啊？你都唔係人品。我依家只想即係展覽家和萬事興呢件事咧，已經即係。你而家想家和萬事興啊？你老婆如果勾咗第2個有6個月，你會唔會家和萬事興啊？就係。你先係人，人哋唔係人啊！仲要同你阿媽斟茶遞水，認錯，食屎啊你！你就唔係人。我啲説話都唔係人講嘅都，仲係喊苦喊忽都唔係男人嘅，丟上個男人嘅架。如果係我，係一冚頭埋牆啊！我依家我想嗰個女仔將個 BB 生落嚟咁樣。真係咪離婚咯？淨身出戶咯，賠翻20蚊俾你外父咯，咁有錢啊！我唔嚟啊！20萬20蚊，你唔嚟到你唔嚟啊！嗰個人咧就係諗緊佢外父有錢。冇錯嗱，我問你嗱，依家咧你嘅意思咧就你個老婆嘅意思咧就係要求你一係打咗佢係咪？叫你嗰個出邊嘢嘅打咗佢，一係同你離婚，叫你揀係咪？係，我想生咗佢落來，然之後我俾撫養費。跟住你老婆唔制係咪？嗱，我問你，你答我就得噶啦。你又想要人哋個肚係嘛？你又想三人行係嘛？嗰啲冇可能噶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問你，你依家係咪想又要你嗰個出邊嘢嗰個個肚，又想你老婆唔離婚係咪？係。咁你老婆制唔制？你答我就得噶啦。唔制。你老婆唔制咁咪係啦，阿叔，你係咪有病啊你？你有病嘅人，你有邊個人制啫？啦你，人哋都唔制，你要人哋制先得噶，係嘛？你夾硬要人哋制啊？你有病啊你！一針嘅，佢阿媽仲要有佢老婆斟茶認錯道歉啊！嚟咯！你未聽到呢句啊？
本身佢阿媽對佢老婆絕對唔簡單話，好似佢口中所講嘅，唔講衞生，好似阿小賢咁隨地吐口痰。我冇啊，即係好簡單一樣嘢，一嚿蛋糕係嘛？本來係2塊嘅，人攞1塊啱㗎啦，唔係喎，佢全部攞晒佢喎，佢真係一口都唔留俾你留喎，就係咁簡單㗎。佢嗰啲咁嘅人喎，同嗰啲土匪係冇任何區別㗎喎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，其實你老婆已經忍咗好多年㗎啦，有邊個能夠忍受咧？我吐督口水落去，踩落去隻腳嗨嗨㗎，唔得㗎嘛！食完飯要幾個鐘睇完電視先至洗啲碗碟，應該好揦渣嘅。你阿媽唔係講笑。其實小婉，我講俾你聽，佢呢啲只不過係鋪墊嘅啫，你信我啦，佢個本質就係咁樣嘅人。一直以來都係鋪路，上嚟講第一句説話都係鋪路，嗰個男嘅。係啊，佢係鋪墊嘅啫。我同你講，一個人係嘛，有乜可能2句説話出去揾女人，仲要搞埋個6個月嘅翻嚟先喎？係咪先？你出去搞你搞啦，係嘛？你仲要搞埋，仲要租埋屋，仲要搞個6個月嘅，咁你點頂得順啊？係嘛？你話你泄憤啊咩都好，你出去搞，你冇搞埋個肚翻嚟啊嘛，仲要租埋屋啊嘛。你唔識男人，你唔識男人。嗱，佢講到依家就講一句正確嘅，講得出佢心裏話啦。佢話你唔識男人，咁你既然咁識男人，你既然咁識男人嘅，咁你咪咩咯？咁你老婆話點樣就點樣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又唔捨得錢，係嘛？其實你點解你得一個嘅？你應該係出邊5、6個噶嘛，係咪先？其實我轉間屋俾佢都得，但要我阿媽跪低喎，都得。你阿媽畜生㗎？唔係你嘅意思係你要同佢媽同你啊？你嘅意思係咪你要你老婆叫佢向你阿媽跪低啊？係啊。點解啊？認錯咯，佢話認錯咯。我話俾你聽，你連你老婆上嚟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個免費教會點樣去煮死你？嗰個男人都係真係。明明都係你嗰個死人老太婆、個老巫婆唔啱噶啦，係咪先？縱容你喺出邊搞3搞4搞4，你試下連佢上嚟啦！如果佢喺呢個直播間，我話俾我免費教會煮死你。我媽年紀大咗啦，我媽年紀大咗啦。鬼咩？咁你阿媽，我同你講啦，受幾殘花就算啦，咩死者為大就算啦。既然都黃土都冚到落條頸啦，唔志在喺個鼻哥嗰度啦，係咪啊？成日喺條頸嗰度唔得噶，阿叔要喺個鼻哥嘅黃土要冚到喺鼻哥先算完噶。成日喺條頸嗰度係嘛？又唔生又唔死，咁有咩用啊？食屎啦你哋啊！我屋都可以轉俾佢，我屋都可以轉俾佢。唉，屋都可以轉俾佢，但係是海神屬不可小英，我同你忍。講，你信我一句説話，同佢係扯唔完噶。佢係同嗰啲即係大概可能50年代嗰啲啦，60年代出生嗰啲女啊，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思想，同佢扯唔清噶。法院見啊，真係嘅，法院見。點樣判就點樣判。我覺得佢老婆咧一開始應該係仲對佢有一絲希望嘅，可能因為佢嘅細路哥，可能咁多年唔甘心嘅付出，然之後一直咁樣咧同呢個男仔糾纏。死上嚟喊啊，小婉，佢死上嚟喊一個男人啊！我真係頂佢唔順啊！我好好奇，所以我就上嚟問佢噶咋。嗱，呢個佢真係傷心流淚啊！啱先真係嘅，唔係講笑，係真係傷心流淚啊！一針見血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個心翳住。佢傷心流淚呢啲問題就係話佢傷心係佢老婆唔同佢阿媽下跪呢，佢老婆唔出錢養個出邊嗰個野仔呢，佢就傷心咯。我老婆如果肯幫我媽認錯，我就轉間屋俾佢。依家我係咁樣。你唔使認噶啦，我同你講唔使認，其實唔使認可以攞到嘅，你信我啦。你嗰啲都係借口嚟嘅。唉。哥哥啊，你都係乜嘢啦？我冇建議俾你啊！你等住踩衣車啦，哥哥。要麼咧你就轉晒過去，你自己走去同嗰個姐姐咧好好啲生活係啦。你一家我一主，你一家我一主，從此咧天各一方，老死不相往來啊！然之後咧祝你一路就係咯。唔可以幫下我，唔可以幫下。訴訟啦，嗱，我同你講啦，阿叔，其實同你講説話真係講唔清楚嘅你信我啦，訴訟係啊，法院判即使判你老婆賠你100萬都認，我同你講啦，真係乜嘢啫？我想你係幫我嘅，唔係俾佢。冇啊，其實唔係嘅，其實你講我冇有咩好講啫？就算我打過去，即係我同人哋傾偈或者連佢上嚟，有咩意義啊？冇意義噶嘛！你連佢上嚟，然之後話哎呀我和好如初啦，講好啦。
其實你哋之後往後，你哋都有無盡嘅糾紛，有咩糾紛？因為你同佢之間仲有一個2+1，仲有一個小朋友。呢個2+1點解佢唔肯打？佢明知你有家庭，佢仲要生個細路哥落嚟呢？佢係一個白蓮花。仲要我同你講啦，仲有一樣嘢，我同你講咧，如果佢咧分咗之後冇咩財產嘅話，嗰個女啊都係會離開佢嘅。你以為佢好有錢啊？唔係佢可能以為你好有錢，做影樓老細啊，可能其實你係毛都冇條啊，都係正外父嘅咋，佢唔知噶嘛。我叫你幫我出個主意，即係我出個主意咧就係天各一方咯。而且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阿叔，叫你咁多人送嚟鬧我㗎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嗱，你收聲先。我冇叫人哋上嚟啫喎，連上嚟嘅人係乜嘢咧？佢淨係評論啫喎，你個代表佢自己個人觀點喎，我冇叫佢哋嘅喎。嗱，阿叔，我俾個建議俾你，嗱，我同你講，6個月係一條人命嚟嘅，真係一條人命嚟嘅，你又真係唔好去做啲咁嘅嘢啦，因為如果你做咗啲咁嘅嘢咧，我估計你真係㗎，你可能大概49歲、48歲，你又要真係要入地府㗎啦，話俾你聽啦，如果6個月，咁你該貧窮啊點貧窮，你要翻呢個6個月呢個女人啦，你老婆嗰啲錢點樣分就點樣分啦，算啦，真係㗎，大家往前看，真係嘅，呢個係最好條路嚟㗎啦。雖然貧窮我呢條路好難走，但我相信咧。係啊。你我係叫你幫下我啫喎，你依家即係咁多人上嚟鬧我。唔係啊，係人哋自主嚟連上嚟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哋都知道我呢個直播間咧係點樣嘅咧。我同你講啦，叔，如果你唔死上嚟喊咧，其實我今日唔想連上嚟㗎，你死上嚟喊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同意佢先唔先？你連佢做乜嘢咧？你連佢做乜嘢咧？我啱你就係你唔死上嚟喊，我就唔會連嘅，話俾你聽啦。邊個叫你死上嚟喊啦？完姐先至連上嚟嘅喎。我啱你唔死上嚟喊，第一、第二你唔叫咧，你講一通之後仲要你老婆，仲要你老婆向你阿媽認錯嗰樣嘢，我頂唔順我先連上嚟。唔係啊，因為人人都有發言權㗎嘛，呢個係直播間嚟嘅，我唔係話一人一句，我成班人一人一句，我都係好忍得㗎咯。不如咁樣啦，嗱，你依家又喊，嗱，阿叔，我同你講，你依家又喺度喊，你喊足半個鐘我幫你好唔好？嗱，你喊。姐，我話俾你知，成班八婆。嗱，係咪咁樣㗎？係咪咁樣㗎？咁大家都係以事論事嘅啫。你咁樣，你一開始你講得你幾善良都好啦。嗱，你聽得出你幾善良咩？我平時脾氣真係我。你平時脾氣好，但係即係點樣都有個度係咪？但你要知道你自己錯咗，點解你會犯眾憎咧？錯，你脾氣好，但係你人品有問題咧。你脾氣好有鬼用咩？你先有問題。我脾氣都唔好㗎，我話俾你聽，但係我人品冇問題啊。話俾你聽，我人品都不知幾冇問題啊。係啊，呢個八婆。嗱，係咪咁樣啊？如果係咁樣，我放你落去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呢個巫婆，我同你連性別都係女嘅，話俾你聽，死巫婆。我上麥就係俾你鬧㗎。唔係鬧，你上麥因為你死上嚟喊，如果你唔死上嚟喊咧，就冇事嘅，我唔會上嚟嘅。呢個巫婆，你個巫婆。嗱，我哋魔鬼，你個死巫婆。嗱，我哋入嚟咧唔係對鬧嘅，你聽我講㗎。靚仔，你講幸福餐。我話你知，你之前開始你話你媽又買燕窩買魚肚俾你細妹，又係出軌嘅，又話去傾揾啲老婆咩哋冇着心水哋，又去揾個女人傾訴。你點解要揾隻女人未結過婚去傾訴呢？你話女人會懂男人，如果你覺得係啦嚇，小英我食飯啦。如果你話女人冇懂男人，點解你去揾一個未婚嘅女人去關住門傾訴又上埋床嘅呢？你應該係揾一個已有家庭又有已婚嘅男人兩個人去傾訴，係嗰件事究竟係點樣處理啊？點樣去乜嘢？你冇應該揾個女人又大個肚。而家最好嘅解決方法。你就係撈你老婆離咗婚，呢個係我同事嘅，呢個係我同事嘅，我哋相處一齊一同事嘅，我啱開始就係傾下心事嘅。你幾傾就點解你傾下心事啊？傾翻埋一齊又大個肚呢？你都冇啱道理噶。你又話人哋冇我哋女人冇懂你男人。即係我同我同事，我點解去揾一個結婚嘅咧？我同事啊，我平時啊
即係傾下傾你攞佢傾下心事咁樣。下，佢幫你處理到咩問題咩？就係處理咗大咗肚，又帶個肚皮翻嚟，又等你我都冇諗到有個仔咁樣，我真係冇諗到。哥哥，你冇諗到有個仔，你當初有個仔1個月嘅時候我頭。先連上嚟咧，我都好聲好氣同你講嘅，係咪？我由頭到尾都冇鬧過你，但係你亦都唔聽人哋講咧，又真嘅，係咪啊？你應該揾一個其實講到呢度，其實最主要就睇你老婆嘅意見。而家最好嘅解決方法就係你老婆話淨抽翻份，點解你又要你老婆下跪俾你媽？點解你哋屋企人都係或者你依家咧，你講一句，我幫你答一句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，哥哥？你講。應該係你媽媽撈你下跪道歉俾你老婆，你老婆認唔會原諒係你回事。我覺得最好，你有冇想傷害而家6個細路嗰個痛苦？其實係你應該就係放過你老婆，放過你而家個8歲個女，那麼以後好凄涼嘅。你諗你個女，你而家淨係為嗰隻肚皮6個月係個仔嚟嘅，你想攞個仔？嗱，姐姐等佢講下先。聽埋我講先啦，你聽埋我講先啦。我心裡好悔，我本身係上呢度。連小賢姐姐係傾下我心事嘅，我依家唔係俾你哋鬧噶，我唔想講啦，我好悔。嗱，你知唔知點解啲人鬧你？拜拜，唔同我唔講啦。咁就幫佢唔到啦，自求多福啦。唉，算啦，我都唔